網、Google 嗰啲都會係即係睇到啲地圖啊，有咩地方玩啊，就去到一個我都係坐船期間先至去即係揾南丫島有啲咩地方行咁啊，其中一個咧美勤瀑布，我喺個船上面已經見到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個嘅風車。其實咧，以前我好耐咧都曾經試過見睇劇集都講啲風車，自己親身睇就未見過嘅。咁一路都想有機會嘅話，都想望一望，嚟到去睇下，感受下風車大概可以有幾高啊，有幾大啊，原來都幾高啊！呢度都幾十層樓咁樣。由碼頭行過嚟，頭先我諗行咗都唔到半個鐘嘅，咁行到上嚟呢個山上面，山上面有呢個嘅風車喺度。Lunch hour 食晏嘅時間，咁自備咗一啲嘅菠蘿腸仔包啦，有支水，頭先有打隻烚蛋啦，行山又再感受下自然風啊，食住呢啲都方便嘅即係如果話要行山唔想拎咁多嘢係想 work out 消耗下啲即係平時嗰啲嘅卡路里，其實都幾好，我覺得。平時返工係好難去話得，即係叫做滴起個心肝有呢個決心嚟到去行山，加上有時間都陪下老婆阿女咁去啲輕鬆啲大家一齊玩嘅地方啦。如果要行啲咁崎嶇嘅斜路咧，留翻第日阿女再大啲嘅時候先帶佢嚟又好嘅。頭先咧，我就喺嗰邊嗰度嗰個風車嗰個位我唔知你望唔望到啊？沿住條山路咧，行咗山路應該行咗半個鐘啊！頭先都沿住條山路咁落嚟啦，啲車路小朋友唔係太適宜嘅，2個大人就好啲因為尤其是唔好拎住嘢啦BB 車嗰啲一定唔可以嘅。行到過喺度，就見到後邊呢一度就係佢嗰個發電廠嗰個係啦，幾支煙通係啦。而家咁望過去咧順住望過去咧，其實啲風景幾靚。有幾個山嘅位，甚至乎有啲叫做嗰啲叫咩又唔似係雲層雲層冇咁低，煙啩嗰邊吹過嚟。離遠有啲可能空氣唔好啦，變咗佢嗰邊已經啲山咧蒙咗㗎啦。至於呢一邊咧，喺呢個山嘅另外一邊咧，離遠咧係望到香港仔
排灣啊，咁啊，仲有海洋公園都望到。哇！有隻鷹啊，望唔望到？Everything just faded away. Tell me what we still have echoing on tonight. 由頭先榕樹灣開始行到嚟索罟灣。咁啊，原來當中都行幾個鐘嘅呢度。咁啊，而家嚟到呢個喺索罟灣近碼頭嘅地方啦。咁啊，有啲魚排喺度啊。咁啊，企喺個石上面望下風景。已經晏晝3點啦，2、3點嘅時候就冇頭先咁曬啦。頭先行嘅時候就都幾曬㗎。但係而家開始就涼爽咯，有啲風咁樣咯。